或者我唔係一個好老公、好爸爸，但可以保證我一定可以做一個好警察。我哋公職人員嚟㗎，做嘢應該按足規矩，唔係自己想點為點啊！市民有權知，我哋都有責任將呢件事查清楚。我信一車人，一條心，其利斷金。這貓捉老鼠的遊戲才剛開始。阿仔係我嘅底線，我唔會再俾佢受到任何傷害。你係警察嚟㗎嘛？不如你俾個機會佢做翻個好人啦。師傅，我哋唔會令你失望。香港嘅安全咧，唔應該交託喺別人手上邊，要靠自己。如果用錢可以解決嘅問題，咪用錢解決咯。Things breaking our established rule does not interest me。我阿 Ken 咩都唔驚，最驚窮啫。只要着上套制服，我就覺得好有使命感。要人哋睇得起自己，首先要自己睇得起自己先。它足以引起一個香港的金融海嘯。我嘅財富喺香港俾我應該幫香港做翻啲嘢。我哋要做到好好睇睇，唔可以衰。時代唔同咗啦，我都想為龍興積翻啲陰德。